大家好，今次咧會同大家講一條咧2014年嘅 DSE 卷2 MC 題第32題啦，咁就係關於指數函數嘅題目。題目咧就俾咗個圖你啦，就係 y 等於 bx 嘅圖像同埋 y 等於 cx 次嘅圖像，咁兩個咧都係指數函數。咁咧佢要你比較啦個 b 同 c 嘅大細啦，咁啊選項一嗰度咧就睇下點樣去比較啦。咁咧首先咧，我哋要識得去睇個指數嘅函數嘅圖像。咁咧喺個圖像裏邊咧，我哋會先睇下呢個圖啦。咁我哋會比較 y 等於3x 次啊，同埋 y 等於2x 次嘅圖像啦。咁啊有紅色嘅點同埋藍色嘅點，我哋睇下呢兩個點佢哋嘅走勢會係點樣啦。佢哋開始x 開始增加嘅時候咧，你見到 y 都會開始增加嘅。咁但係咧，當 x 係負數嘅時候咧，佢哋嘅分別就唔係好大嘅。咁但係當你見到啦，當佢哋嘅 x 咧去到正嗰邊嘅時候咧，個分別就好大啦。咁啊，睇下佢哋嘅畫翻個圖出嚟啦，睇下會係點樣啦。頭先講咗啦，如果係 x 係負嘅時候咧，個分別就唔係好大嘅。咁但係當 x 係正嘅時候咧，而家就會睇到咧，當 x 係2嘅時候。咁咧藍色個圖咧個 y 咧係4嚟嘅啫，咁然之後咧紅色個圖咧個 y 咧 x 係2咧 y 咧就會去到9啦，咁佢3變2次係9啦，咁所以咧嗰個升幅咧就會大好多啦。紅色嘅個底係大啲嘅，佢嘅升幅咧係大啲嘅；藍色嘅個底係細啲嘅，升幅係細啲，咁所以咧你都可以當啦。紅色個圖咧喺右手邊 x 係正嗰邊咧係比較貼近個 y 軸嘅。好，順便睇埋咧另外兩個圖咧，就係 y 等於1/2括號 x 次啊，同埋 y 等於1/3括號 x 次啊。咁今次咧兩個底數咧都係分數嚟嘅。咁咧今次咧就用咗啡色同埋綠色，綠色嗰點咧就係 y 等於1/2括號 x 次，啡色嗰點咧就係 y 等於1/3括號 x 次。咁啊又睇下佢哋會點樣走啦。我哋移動嘅時候咧，咁同頭先一樣啦，喺右手邊係正嘅時候咧，個分別係唔好大嘅。咁但係當去到 x 係負啦減少嘅時候咧，佢哋見到佢哋嘅分別咧就會越嚟越大啦。同樣道理，咁我哋都睇睇咧，佢哋畫個圖出嚟嘅時候個樣子會係點樣啦。咁咧 x 係正嘅時候減少緊啦，你會見到咧佢哋分別唔好大，但係當去到 x 係負數嘅時候咧，個分別就會大啲啦。點解會咁樣咧？因為 x 係負數嘅時候咧，1/2嘅負次數咧，其實會變咗2嘅幾多次咁樣咯，而1/3嘅負次數咧就會變翻3嘅正次數咁樣啦。咁所以咧，你會見到咧，其實兩個圖嘅圖像咧，同另外嗰兩邊嗰兩個圖嘅圖像咧都好相似嘅。綠色嗰個 y 等於1/2嘅 x 次啊，同藍色嗰個 y 等於2x 次嘅圖像咧，其實就係對稱嘅。而啡色嘅 y 等於1/3x 次啊，同埋紅色嘅 y 等於3嘅 x 次咧，其實就係對稱嘅。咁所以調翻轉講啦，我哋要分辨綠色同啡色嘅圖嘅時候咧，就睇下個分母大細啦。當個分母大啲嘅，咁咧佢喺就會貼近一啲個 y 軸咯。然之後個分母係細啲嘅，然之後咧就會同個 y 軸咧就距離遠一啲啦。咁當個分母大啲嘅時候咧，成個分數嘅數值咧就會細啲啦。而當個分母細啲嘅時候咧，成個分數嘅數值咧就會大啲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會咁樣去理解exponential function 指數函數嘅圖像啦。好，講完啲嘢之後咧，我哋翻去題目嗰度。咁咧題目咧就係2014年嘅呢一條。咁頭先睇完個圖之後咧，我哋而家應該要知道咧，其實個 B 咧就會大過 C 啊。咁所以咧選項1咧就不正確嘅。咁啊選項1不正確嘅時候咧，其實 A 啦、B 啦同 D 咧就已經篩選走咗啦，唔要噶啦。咁所以咧答案會係 C 啦。咁但係點解2同3係啱咧？都解釋一下啦。咁頭先咧都睇到啦。咁啊當個底咧係正嘅時候咧，嗰啲圖嘅走勢咧由左至右向上走嘅。咁所以其實咧 B 同 C 嘅數值都係正數。咁所以咧 B 同 C 嘅數值都大過1。咁所以咧 B 乘 C 咧就自然會大過1咯。咁至於點解 AB 除 AC 會係 log
B、C 咧？咁我哋睇睇啦。A、B 嘅數值咧，首先我哋睇翻個圖像裏邊 A、B 代表啲乜嘢啦？A、B 咧代表一個打橫嘅距離啦。咁其實咧就係講緊呢個 x 嘅數值。咁我哋只要將 A、B 咧嗰邊嗰個 y 等於 b 嘅 x 次轉翻做 x 做主項嘅時候咧，就可以知道 A、B 幾長咯。咁所以咧轉主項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將兩邊都加個 log，將個 x 次咧拉翻去前面咯。然之後咧就再將個 log b 咧調過去另一邊除，咁所以我哋會得到呢個 x 咧其實就係 log y 除 log b 啦。咁所以咧 A、B 嘅長度咧其實就係 log y 除 log b 啦。咁所以 AC 嘅道理其實一樣嘅，咁啲步驟咧我省略啦。咁所以 AC 嘅長度咧就會係 log y 除 log c 啊。咁然之後咧，題目嗰個第三個選項咧就係 AB 除 AC 啦。咁我哋就知道咧，其實就會係 log y 除 log b， 然之後再除 log y 除 log c。咁呢兩個份數相除啦，呢個小學嘅做法咧，其實就係將個除變成，然之後後邊嘅份數咧就分子分母顛倒。咁你就會見到啦。個 log y 咧，我哋就可以約咗佢啦。然之後就剩翻 log c 除 log b， 用翻換底公式，咁我哋就會得到 log b 係底，然之後就係 c 啦。咁所以咧，而家你都睇到啦，選項3咧都係正確啦。所以答案我哋就係揀 C 啦。